等陣，唔好彈住先，麻俾我。係，好歡迎大家嚟到夢味噏啦。咁咧，今日我哋好高興請到馬仔嚟做呢一訪問，咁啊講下佢呢個音樂，即係佢喺音樂人生入面嘅一啲點滴啦。咁馬仔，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馬家軍，咁我係一個唱作歌手啦，有做演員啦，同埋都有教唱歌嘅。有教唱歌嘅，咁我又介紹下唔使㗎啦。係啊，咁啊係啦，咁啊不如講啲輕鬆啲嘅。係。咁因為我之前咧，我自己都有即係細個夾過 band，即係因為都係因為溝女嘅，係啦，都係因為溝女。唔係，我唔係㗎。你唔係嘅，你真係中意。都係因為溝，我唔係㗎。我知嘅，我知係好多夾 band 中意溝女嘅，即係我以前夾 band，係嗰啲 band 友其他嗰幾個都係話係想溝女，所以夾。係啊，通常想因為溝女而去玩音樂嗰啲，通常都係最後得一支公咯。即係每次除夕出嚟見到佢哋咧，都係唔知點解係一支公出嚟嘅。即係本身想諗住夾 band 就會溝到女，但係走去，但係最後得一支公。係啊。咁然後就即係想講下以前，即係你都出過好多舞台啦。咁我少啲嘅。係。咁我喺讀大學啊或者中學嘅時候都有出過啲表演咁樣啦。咁樣發生咗好多蝦碌嘢，咁就想分享下。係，好啊。咁咧嗰陣時咧就玩一個大學嘅比賽啦。咁就係嗰啲聯堂嗰啲唱歌比賽咧，100幾人睇住。咁咧嗰陣時咧第一次入咗初賽，咁就唱歌啦，咁啊贏咗，攞咗90幾分，好開心，好開心。咁啊好有信心去玩啦。咁啊之後寫咗自己一首歌咧，就去玩比賽。咁咧玩比賽之前咧，嗰支吉他有冇 tune 到嘅？其實你係唔知噶嘛，你係要問個大會有冇 tune 到。咁啊嗰啲大會啲人又死都話有 tune 啊，有 tune 啊。之後然後咧上到台咧，我彈咗一下已經發覺奶冇 tune 到，咁啊真係全程走住音咁去啦。咁都唔緊要嘅，咁我都照彈，我唱歌大聲啲冚翻嗰個音樂啦，係啊，即係冚翻自己彈吉他嗰個聲啦。咁然後咧，佢就咁啱咧，佢有個琴譜架喺前，咁咧佢又冇夾喎，咁呢琴譜架啲字咧就擺喺度，本身好平整嘅。然後咧，咁咪一路喺度彈啦，以為自己好型啦，然後下面100幾人望住啦，之後彈下，成張紙個冷氣着咗喎，即係一都着咗，係彈到個冷氣機都嗨埋，然後個冷氣機就開咗嗰啲吹風嗰啲，成張紙吹咗落去，之後然後輸咗，係啊，然後就好唔開心，因為你燒咗人哋啲嘢，所以佢就唔係俾你輸。我諗係遭天譴㗎，有少少，即係啲吉他又冇 tune 到啦，下面100幾人睇住啦，之後個冷氣機咁啱吹風就係吹正琴架嗰個位咯，然後我就一路佢一路喐啦，我就一路喺度同嗰個琴譜，即係好似同音樂跳舞咁咯，你係同嗰張嘢係咁喺度喐，然後我一路喺度前後咁樣咯，然後最尾吹咗落街。係啊，咁你有冇啲咩事係會分享？我就冇燒咗個 banner，就試過燒咗個喇叭咯，即係喺個商場嗰度表演咁樣。唱下咧，即係得一次嘅啫。佢真係着咗一下，即係佢係閃咗火焰咁，跟住之後就燒咗個喇叭，冇聲咯。即係個喇叭都唱爆喇叭咯，即係。佢喇叭好投入，然後佢就我都唔知佢做乜咁 high 嘅。係啊。跟住就另外我諗，即係真係表演緊咧。哈碌就我諗得好少嘅，即係除咗頭先爆咗個喇叭，就係第一次表演嘅時候，你喺 band 房夾嗰時，即係覺得自己哇好好聽啊，好勁啊，點樣齊都好咧。第一次表演好驚，跟住咧成隊 band 都慢晒咯，即係。好似你播慢咗咁啊！即係你播慢咗一隻歌嘅時候，好怪噶嘛。係。咁你唱嘅時候都又唱到慢咗，又你試過即係較慢隻歌嚟唱，你會好似冇電咁，你好似好怪咁啊！啲聲音就係第一次就係咁樣咯。但係就硬住頭皮咁樣，你唱晒成首歌。咁
係覺得好怪嘅，自己覺得好怪嘅，但係玩完又覺得好興奮，即係台下面嗰啲人應該唔知嘅。唔係佢，我諗佢覺得好奇怪咯。我覺得會有啲人知嘅，咁覺得唔係好聽嘅，自己覺得，但係覺得好興奮，因為可能始終都完成咗第一次表演，即係好驚，但係完成咗第一次表演，所以又好興奮，但係又覺得自己嗰一次係好難聽，又即係一方面又怪責自己，一方面又覺得都幾好玩喎咁樣。係咪即係彈緊，即係唱下好慢板咧？你突然之間你成隊 band 夾，因為我之前都夾過 band，佢哋一定係咁樣。即係咁喺度超咧，你見到嗰啲鼓佬啊、啲吉他佬個 bass 喺度互相超咧，其實你就知其實可能應該出咗事。其實就係成隊都係咁，成隊都係一路喺度打之後即係全部都係慢晒咯。即係所以我哋唔會望對方㗎啦，因為大家都知道係慢咗好多，即係越嚟越慢又快咁樣。即係主要係慢嘅，係啊，咁就好怪咁咯。大家都知㗎啦，唔會望對方，因為大家都慢。因為我嗰啲係唱下咧，唱到中途咧，佢哋覺得 off 咗 key 咧，之後就會咁樣嗰啲死亡凝視網點啊。其實可能都有 off key 㗎，因為第一次係即係連個吉他係都唔係，明明平時可能都會 tune 吉他，唔知點解第一次係即係冇 tune 到。係啊，即係總之有啲音唔啱啊，跟住即係又歪歪地啊咁咯。咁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啲經驗，你下次你就會 tune 吉他嘅。係，我會有一個即係一個猜想啊。其實咧，只要你台上面嗰個夠 high 咧，因為你台下面嗰啲咧，你話唱 off 咗少少，係未必聽到。即係你好明顯嗰啲 solo 奶嗰嘢嗰啲，基本上就係炒晒㗎啦，冇得搞啦。咁但係如果你稍微少少 off 咗 key 啊，或者鼓佬出咗少少事咧，你只要唱得夠 high 咧，台下面嗰啲人咧，其實都可能同你一齊繼續 high 咯。係啊，係未必聽得到呢啲即係臨場經驗嘅發揮。我覺得夾 band 最好玩嘅地方就係可以黐線咯，即係你可以盡情咁樣瘋狂。即係得咁，當然你真係要唱，即係真係要唱到啦。咁但係最好玩嘅地方，你係可以去到好瘋狂咯。咁瘋狂有一樣嘢，即係可以㗎，你可以㗎，即係可以嗌啊，可以撩佢哋啲情緒啊，呢啲係最好玩嘅。咁但係咧，我嗰陣時就係由夾 band 轉去個人嗰陣時，即係嗰陣時散咗 band，其實本身好唔開心嘅，但係即係都繼續覺得唔知可以做乜，其實自己想做咩咧？嗰陣時都覺得係音樂，咁我就繼續做啦。嗰陣時都有啲一開始嘅時候有啲迷糊，究竟我得唔得咧？自己得唔得咧？即係轉做個人，或者自己中唔中意咧咁樣。但係你都諗唔清楚就開始行咁。但係第一次個人表演嘅時候咧，同平時夾 band 唔同噶嘛。我平時會彈吉他啊嘛，咁去到個人嗰陣時，有時你可以彈吉他，即係有時你攞住支咪咁。但係你唱緊嗰啲歌咧，可能都係 rock 地嘅。咁個音樂好，雖然好澎湃，但係冇 band 喺度嘅。咁當你好似當自己好似夾緊 band 咁唱咧，係有啲似黐線佬嘅，即係係啊，即係我覺得開頭唔適應嗰陣時咧，其實幾似黐線佬嘅。咁係啊，即係嗰啲揈頭嗰啲，係啊，即係喺度揈啊，或者都係嘅。你有4條友一齊同你做嗰啲動作咧，就會好似好型。如果你單支公喺度做嗰啲嘢就，你一個人睇你一個人發癲咧，你係黐線嘅。如果4個人一齊發癲咧，咁有4個人啊嘛，咁佢就已經唔係即係好少可4個黐線佬嘅。咁係即係4個人一齊就冇咁黐線咯。係啊，4個一齊就覺得哇，佢哋好齊心啊，去做一樣係好有能量啊。係啊，咁咯。係。咁或者都講下你即係有好多個唔同嘅身份啊。咁你係一個創作歌手啦，咁你亦都有教琴啦。係。咁啊，我又即係我都做過，我唔係教琴，我都做過嗰啲補習嗰啲啦。即係咧，
我有時候覺得一個人嘅天分都幾緊要，係幾緊要嘅。係，即係咧，有啲人咧，尤其係音樂啊，你可能佢真係教極都未必係好識，即係叫佢唱個 scale 出嚟，佢每次都係可以歪。然後咧，佢唔知度係度，唔知嗰粒音係嗰粒音，然後你叫佢教咗10幾次都教唔到。你有冇試過啲好離譜，但係佢又好努力嘅嘅學生？好多嘅，係即係好多好多嘅。咁最後即係如果佢真係有心想學咧，最後其實都學到嘅。佢會變成起碼唔係，譬如佢我唔係淨係教吉他嘅，我唔係淨係教吉他嘅，我仲有教唱歌。咁嗰啲譬如五音不全嘅人啦，可能佢練咗2個月咁樣，佢真係想學嘅話咧，佢會可以唱到一段啦，係啱晒音嘅，即係又五音不全喎，即係五音不全其實係好難，係好難變成係唱啱音嘅。但係我 so far 發覺想唱嗰啲係得嘅，我發覺其實係佢哋譬如係認可能叫做咩咧？認錯咗啊！即係譬如係佢個 A 音佢就認咗個 B，個 B 音佢認咗個 C，咁佢係整體咁認低咗或者整體咁認高咗。咁你只要佢好有心機咁將啲音聯繫翻啱嗰個咧，佢最後係會認到咯。係啦。咁但係好彩我即係我好開心就係即係我自己教啲學生，佢起碼佢係想唱，所以佢唱到啦。咁我都知道即係如果佢唔想唱咧，佢係一定做唔到嘅。但係因為佢要好有心機先得咯，即係都可能因為可能即係都係關有少少天分事嘅，但係咧努力就可以好有關係嘅，好有關係嘅。我都試過有一個學生係一嚟到咧，佢已經係好似唱咗好耐英文歌咁，即係佢話佢冇聽過英文歌，佢平時唔聽英文歌，佢淨係聽流行曲、廣東話歌，但係佢個唱法根本就係英文歌嚟嘅，我唔知點解佢會咁嘅喎，好好聽嘅喎。咁跟住之後，佢係有啲扭音佢唔識扭，佢亂扭嘅。咁你知佢扭錯，但係佢係有嗰個概念喺度，佢係有扭音個概念喺度嘅，佢會扭錯啫。佢係未知點扭啫。佢係咪都扭咯？哦。佢係咪都扭？但係廣東話歌係冇嗰啲位㗎，即係冇嗰啲扭法㗎，係得外國歌先至會有㗎。咁但係佢就天生就有呢樣嘢，然後佢嚟嘅時候咧，我覺得你既然有呢一樣嘢，咁不如你學下英文歌先啦。咁佢好快就已經即係唱英文歌唱得好好聽。佢係咪有天分嘅？係有天分。有天分，即係最後可能都係天分多少少。我覺得睇下你想做乜嘢啦。即係如果你想做一個專業嘅歌手，其實你話透過訓練係可以做到一個程度嘅。但係如果你話你要做神級嘅，你一定係要有天分咯，即係你神級嘅歌手，你一定要有天分，你唔可以係因為努力你變成一個神級嘅歌手。都係，你哋即係講起教咧，你哋而家教唱歌啦，嗰啲小朋友係自己中意揀嗰首歌過嚟啊，我要唱呢首。係啊，我會係咁咯。哦，我會係咁咯。我透過佢中意嘅歌。教佢技巧咯，即係發聲啊，教佢點樣發聲啊，教佢技巧。整下啲細路咧，整首最難唱嗰啲俾佢。咁又唔會嘅，細路仔睇下幾細啦。如果真係得幾歲嗰啲，真係教佢兒歌嘅啫。哦，係咯，咁兒歌都唔會好難嘅，暫時。咁如果你話教大少少嘅小學嗰啲，咁佢都已經有自己中意嘅歌噶啦。佢啲歌可能你冇聽過唔出奇嘅，即係佢係啦。有啲韓文歌咧，又叫我教佢，咁我唔識韓文噶嘛，咁就唯有即係同佢講日文我都可以教到，但係韓文真係唔得啦。咁因為佢哋個發音嗰個機制基本上有唔同，好難學㗎，我覺得。我有即係我學語言，我係有啲天分嘅，我知自己。係，但係我都覺得韓文好難咯。係啊，其他嗰啲我都覺得 OK 嘅。學日文我都覺得自己學得比較快嘅，但係韓文真係搞唔掂。
有冇試過啲家長係即係唔係啲家長係啲小朋友好明顯就係即係有啲被逼嚟咁樣咧？有嘅，但係好少咯。即係嗰啲喺門口點啊？有啲唔想入去啊！咁我好彩未試過呢啲咯，即係唔中意到咁樣。即係最多係想，即係好細個嗰啲，其實佢個耐性好低嘅啫，即係佢係可能得10分鐘嘅耐性嘅啫。咁佢可能上半個鐘，咁你點樣令到佢繼續坐喺度同你學咧？咁樣係啊，佢好想玩㗎啦，跟住之後就所以就用音樂同佢玩遊戲。都要同佢玩下遊戲。因為我以前夾 band 個中3、4嗰個咧係。你哋夾啊，之後佢就攞住個撈麵喺度食啊，即係嗰啲夾 band 阿 Sir 全部都係咁啊，即係係唱歌嗰個係唔係佢係睇晒成隊 band 嘅阿 Sir，即係佢咩都識啲，然後一嚟就係叫你哋喂，你哋自己練下先咯，之後然後就坐喺度食撈麵。之後食半粒鐘之後，然後喂咁我就算咯。我其實平時我其實幾中意玩嘅，即係但係我玩都好認真咁玩啊。咁但係我喺教嘢嗰陣時就好嚴肅咯，我係會變咗另一個人咁樣。即係我會間唔中會講下笑嘅，但係都可能係成堂可能講1、2次笑，即係我係好認真教。你覺得係咪要建立個威嚴？唔係啊，純粹係對件事好認真。我諗係我本身做呢樣嘢嘅時候，我就好認真啦。即係我做緊嗰樣嘢嗰陣時，即係譬如我做音樂、我做戲嗰陣時，我係好認真咁研究佢，跟住去做噶嘛。咁我教佢嘅時候，我都會想將嗰啲嘢教到俾佢咯。咁喺嗰個過程，即係我好想教到嘢俾佢嗰個過程，我就好認真咯，就會變咗。即係嗰啲唱唔啱一句一嘢升喎。唔會咁又唔得。即係貝多芬嗰啲。咁佢又唔係你邊個，你唔可以打佢噶嘛。就算佢係你邊個，依家都唔打得啦。即係就算係你個仔，唔打得佢啦已經。所以我會勞氣嘅，有時即係覺得，即係有時有啲學生咧，佢間唔中咧就會話，點解我唱唔到嗰首歌咧？因為乜，即係你知唔係？即係我知道唔係嗰個原因嘅。即係佢話佢唱唔到嗰個高音，我知道唔係因為佢個聲帶唔得，唔係佢先天唔得，係佢咧仲係用緊同一個方法去唱，佢用緊嗰套得嘅方法去唱。咁我就知道個得嘅方法，咁我會好勞氣啊！即係唔係啊？其實你只要擘大呢個口咧就得㗎啦。咁我就會好勞氣咯。但係我其實係想佢好嘅，我會勞氣㗎，但係少嘅。通常都係我講完之後講咗好多次，佢都係做翻佢自己嗰樣嘢，然後佢話佢自己唔得，我就會有啲勞氣。有啲勞氣。係啊，但係如果我講完，佢咧嘗試去做，佢做唔到咧，我係冇咁。係，你起碼係用你嗰套方法去，即係起碼用啱嗰套，你唔係好死牛一面頸，覺得自己嗰套方法唔啱。因為我知道佢嗰套方法係一定唔得啊嘛，所以我就想話俾佢聽啦。但係佢係咯，佢唔知咯，佢會有啲人係會重複㗎，即係佢會不斷咁重複個錯嘅方法。轉牛角尖嗰啲。雖然到最後都會得嘅，但係要用好多時間咯。即係可能人哋用1個月，佢可能要用3個月，佢先至做到同樣嘅嘢。即係講起小朋友啦，你係即係我自己咧，就我由細到大都，我老豆係拉二，即係佢唔係職業，但係咧我細個會攞支牧童笛同佢一齊喺度玩。你係幾時發覺咗自己對音樂呢樣嘢都幾有興趣？細個屋企人喺度唱卡拉 OK 咯。有一日老豆買咗個卡拉 OK 翻嚟，跟住個個喺度唱，咁自己都中意唱嘅，咁就
但係嗰陣時我係女仔聲嚟，即係我係細個嗰時係好高音嘅，即係淨係唱到女仔歌。咁我細個又唔想唱女仔歌喎，咁就唔唱咯。跟住到咗可能過咗1-2年咁樣，我唱到咯喎，咁我咪開始唱咯。咁嗰陣時就發現我自己係咯好中意音樂咯。跟住之後去參加啲比賽啊，喺學校中學參加啲比賽啊，咁又開始攞到啲獎，咁你咪更加覺得好似係應該做呢樣嘢喎。因為我知你寫好多歌啦，喺寫歌同唱歌方面，即係你會覺得邊個嗰個成就感會大啲？寫歌，寫歌方面，我覺得寫歌會成就感大啲嘅，寫歌成就感會大啲嘅。寫完自己唱返就更加好啦。咁但係寫歌係一個過程嚟嘅，係一個自己治癒嘅過程嚟嘅。你要面對返自己嘅過去一次咁樣。咁我好多次係因為寫完隻歌之後咧，自己開心咗好多嘅。通常你失戀嘅時候你就寫歌啊嘛。咁你寫完之後，你面對翻件事一次，你自己就會開心好多。係，即係我個睇法就係咧，因為你唱歌咧，其實你係演繹緊某種情緒，但係如果你寫歌咧，你係釋放緊自己嘅情緒擺咗入歌詞入，即係有唔同嘅，我都覺得係。我自己覺得面對翻件事一次咯。通常我都係會即係唔開心嗰啲，我都選擇以前選擇逃避嘅，即係唔好諗佢，即係唔開心啊，失戀啊，出去同朋友玩咁樣，玩到自己唔記得晒咁樣。我開頭係咁樣嘅，我發覺但係原來係唔得㗎。當我咁樣嘅時候咧，我試過之後拍過一個微電影啦，即係失戀咗，我係用翻同樣嘅方法，跟住之後我就去拍一個微電影。咁最後咧就要演嗰個女朋友死咗，即係類似死咗咁樣啦。咁我喺屋企嗰度幻覺見到佢，咁跟住我攬住佢喺度喊，即係其實佢已經唔再喺我呢個屋企㗎啦。咁喺嗰個過程裏面，我係做翻嗰個戲啦，我就其實幻想佢就係嗰個 X 咁樣，跟住我攬住嗰個即係嗰個演員，然後喊到停唔到喎，我都唔知，我都唔知，我就淨係做啫，我淨係做戲啫，跟住我就喊到佢 cut 咗好耐，我都停唔到咯。跟住之後我就發現，導演又咁勁嘅啲戲咁堅嘅。因為真㗎嘛，其實都有好嘅，因為其實嗰個戲就係講緊佢係好似鬼魂咁樣。其實嗰個女仔係未死嘅，其實同真實個情況係有啲差唔多嘅。即係我幻想佢喺我屋企，佢仲活着嘅。咁其實佢係分咗手啫，咁只不過係佢冇再喺我屋企出現咁樣。咁我就幻想佢喺我屋企，然後我攬住佢，即係我其實係擁抱以前嘅自己咯。即係我覺得呢件事，我真正釋放翻我個分手嗰個痛楚咁樣咯。係啊，跟住因為嗰件事之後，我就開心咗好多啦。跟住我後尾就發現，其實做戲同埋唱歌都可以釋放自己嘅感情咯。同埋最重要係面對翻佢一次咯，所以我以後咧經過呢次之後，我所有嘢都會寧願面對翻佢一次，我再諗翻嗰件事一次，經過翻嗰件事一次，咁我就會釋放到個情緒。即係咁講啦，你睇翻件事，面對翻嗰件事一次，咁可能當係寫翻嗰一首歌。你睇多一次自己究竟點樣用文字去描述翻呢一個情感出嚟咧？其實係一個自我治癒嘅過程啦。咁有一個講法咧，就係你即係表演啊嘛。你係表演係要面向大眾咁樣俾人睇。咁但係你寫歌咧，好多時候一啲出發點都係在於一啲自己內在嘅情感去寫。
你會係偏向多啲為咗自己而寫啊，定係想人哋有共鳴啊？我一般都係好多時候都係自己有感覺，我寫翻出嚟嘅，即係對世界啊或者對人生啊一啲感覺，我就會寫咗出嚟。咁有時都曾經試過啊，我要出隻碟喎，咁所以我就寫一啲歌咁樣。咁亦都試過咧，係完全冇原因嘅。喺差唔多係咯，有一段時間我突然間想寫首歌咧，係冇 idea， 慢慢砌啲嘢出嚟，砌少少琴啦，跟住唱咗一段，跟住再砌啲吉他落去啦，跟住慢慢砌咗隻歌出嚟，都試過嘅。即係我發現咧，原來冇，即係你冇一個原因，你寫一首歌出嚟咧，其實先至係最感動到自己嘅。即係原來你有感覺，你寫出嚟咧係最感動到自己。咁咧，於是我之後就覺得我想試多啲呢一種感覺，即係唔好因為一啲原因去寫嘅，即係真係想講一啲自己想講嘅嘢，或者係一啲自己嘅感受。其實大家都係人嚟㗎嘛，咁我唔會寫咗一啲關人事嘅嘢嘅，其實即係唔係人類會關心嘅嘢，即係啊，動物歌嗰啲係啊，所以譬如我寫啲愛情嘅嘢，大家都會試過拍過拖，都會有愛情嘅感覺嘅。我寫一啲人生嘅嘢，都有好多人係同我諗嘅嘢其實係一樣嘅。咁亦都即係我so far都有啲即係聽眾話翻俾我聽，其實我啲歌會感染到佢，或者令到佢好積極咁繼續佢嘅人生。咁我其實係幾感動，即係我都有諗過，其實你自己寫嘅歌，人哋會唔會中意聽咧，或者人哋有冇共鳴咧？我其實都唔知嘅，但係我覺得係會啦。但係我唔知有冇噶嘛，我自己單方面諗嘅啫嘛。到最後有人話翻俾我聽，我都覺得好感動，同埋我覺得原來真係我自己寫嘅嘢有用喎。咁其實我都會鼓勵到我可能會繼續寫咯。其實都唔係可能，係會繼續寫嘅。我今年會繼續做多啲歌出嚟，即係都作為一個動力啦，即係令到人哋有共鳴，但係自己有感覺係一個出發點。係啊，我覺得依家我嘅諗法係咁嘅。我覺得要做啲自己想做嘅嘢，咁嗰啲嘢咧自然會感動到人。嗰樣嘢係因為呢個態度或者係呢個方法，呢個態度或者係呢個方法係自然就會感染到其他人咯。即係我唔係想咁，但係佢係會做到嘅。係，即係我都有啲共鳴，因為我都有玩過下音樂咧。我自己發覺咧，成日都話咧，有時候咧你追住某一個題目嚟去講一件事，但係你自己冇咩感覺咧，嗰啲唔係叫寫歌，嗰啲叫作文。即係好似叫你寫我的志願咁樣，嗰啲叫做作文。你只不過係好叻㗎，但係反而咧嗰啲即係可能唔係講歌啊，講詩，即係李白嗰啲真係飲醉酒自己喺度寫，嗰啲真係好有感覺嗰啲。係啊，我細個都好百厭，我都寫詩。係啊，就係即係自己想表達個情感喺入面，而唔係作文。即係我都會有呢一個體會喺入面。我講開就講一樣唔關事嘅嘢咯。咁咪講，但係咧幾有趣，唔知有唔有趣啦。即係係我中學嘅時候咧，即係你唔知你有冇試過，即係寫啲粗口歌啊，寫啲搞笑歌啊。我改鹹濕歌咯，係啊，嗰啲啦，因為我讀男校㗎嘛嗰陣時，中學嗰陣時，咁啲人咧就最中意寫啲鹹濕嘢啊，畫啲鹹濕嘢啊咁樣。咁嗰陣時咧就寫個即係有個我唔知上堂唔知做咩好喎，即係又想百厭下咪求其寫份聖旨奉天承運皇帝詔曰乜乜乜，即係嗱係頒聖旨咁啦。咁唔知寫咩喎？見到個老師就寫個老師個名落去，然後即係寫咗啲鹹濕嘢咁啦。其實唔係想冒犯佢，純粹係即係百厭，好玩，即係係啊覺得好玩咁樣。跟住寫完之後咧，咁啱個老師睇到我寫過嚟收我份嘢喎，跟住之後即係佢收咗份嘢咧，就拎翻去佢就喊啦，即係覺得我寫佢。嗰個係女仔嚟，
嗰個女老師嚟嘅。咁個女老師其實嗰陣時係仲係啱啱。你寫咗鹹濕嘢入去？我寫咗鹹濕嘢入去嘅。你爭啲就坐花廳喎。係咪？點解嘅會嘅？會，你寫鹹濕嘢，然後嗰個又係女老師做。咁我唔知啊，我唔知。好彩你唔咁總之就嗰陣時佢都唔會告到我坐監嘅，應該我諗。即係佢嗰時啱啱，即係佢啱叫做老師咁。其實之後我哋都做翻朋友，我哋做翻朋友㗎。咁其實我諗佢都明白，其實小朋友就係曳㗎啦。咁我係百厭啫，我唔係為咗傷害佢嘅。我係唔知寫咩，見到咩咪寫咩咯。跟住就寫咗之後就俾佢捉咗，跟住之後就可能記咗缺點啊嗰啲咁嘅。咁其實我都係幾百厭嘅，但係對我嚟講呢個係一個有趣嘅，即係唔知係咪有趣，但係我自己覺得有趣咯。我自己覺得呢個經歷係有趣嘅，係因為我起碼我會記得呢件事咯。雖然我記咗缺點啦，但係我都覺得係學校幫你記咗嗰件事啊。係啊，幫你記。係啊，翻到屋企有冇俾人打？冇，我屋企好少嘅，好少唔係，我屋企會打，但係通常係佢嬲我嗰啲嘢，即係即係你喺反而我做呢啲嘢，佢又冇可能冇特別嬲我，可能係我令到佢嬲嗰啲嘢，佢先會打我咯。即係嗰啲，即係反而衰仔又唔晾衫嗰啲。我試過真係咁樣。我細個好細個嗰陣時，叫我幫手做嘢，我摺衫啊嗰啲咁我就嬲得滯，唔想摺，跟住跳落喺啲衫度跳下，跟住之後就俾佢打啦。跟住之後我覺得係咯，我都學咗一啲嘢㗎，即係喺呢啲過程其實係學咗一啲嘢。係，即係後來我發現，即係佢俾咗一啲能力我，亦都令我即係有啲位其實大個咗之後，發現我自己太過alert嘅，即係你會好alert一啲危險嘅嘢嘅，就係因為你成長嘅經歷會覺得可能我做錯嘢會俾人打嘅，咁你就會alert一啲嘅嗰個人，咁但係明白咗之後咧，其實佢同樣都係一個天賦嚟嘅，因為佢你會比普通人壓力多啲啊！即係嗰個雷達你就容易啲，因為你觀察到啲危險嘢，就早啲避開啦。類似係咁樣，其實係當你做錯嘢會俾人打嘅時候，你咪會係咁睇下佢嗰啲個樣嘅表情啊，會唔會好嬲？呢個樣會唔會想打我咧？咁即係你會睇咯。即係讀到人哋個樣個能力就高啲。你會讀到個心理嘅，所以即係我都有研究心理學㗎嘛。即係其實某部分係因為呢一啲嘢，我會去研究心理學。即係其實我唔知嘅，開頭我唔知。你都好好學過，你即係翻屋企俾阿媽打完之後，翻去唔得，我要睇書。唔係啊，其實唔係㗎，我係唔知點解嘅。係。我係唔知點解我去研究，但係我後來知道點解啦。即係我會想研究，我會想知道點解人哋個表情代表乜嘢啊？有啲微表情代表乜嘢啊？我會讀到嗰啲喺人哋可能係我可能幾秒咯，同嗰人講咗幾秒嘢，大概都知佢個性格係點啊。係因為就係因為呢啲嘢咯，係因為你留意得多，所以你會知道呢啲嘢。咁呢個都係一個天賦嚟嘅，亦都係亦都會帶嚟一啲唔開心嘅。但係即係我自己解決咗呢啲嘢㗎，即係我自己就係睇嗰啲心理學嗰啲書，去明白咗一啲嘢，明白咗啲道理之後，自己解決咗嗰啲嘢。講起心理學，我有一個問題想問，即係當係原生家庭係經常性都有危險，你唔知幾時俾阿媽打，咁你學識咗讀佢個樣，或者讀佢嗰個 pattern， 係啊，發現咗，因為我都有讀過，我讀大學有讀過心理學，係啊，即係有啲 pattern 咧，你又發覺屋企唔講得粗口，打硬嘅，係啊，但係咧，如果你唔記得摺衫咧，佢就都係冇乜嘢事嘅。但係如果你唔記得摺衫5次就會瀨嘢啦。但係咧，我係讀落去又發覺，當然你學到一個好寶貴嘅經驗，你識得讀人哋個空氣係點，係一個好強嘅技能。但係咧，如果你對於自己嗰個
嗰個諗法，即係或者你對抗壓力嘅嗰個能力冇咁高啊。你見到好多人對於你有嗰個敵視嘅狀態，或者你長期都唔知幾時要俾人打咧，其實都係一個幾有壓力嘅感覺。我好彩我自己抗壓能力都幾高㗎，係好彩嘅。但係後來我發現係唔使咁高嘅，即係你唔需要咁高㗎，係啊，反而高得滯咧，即係釋放唔到，就係好焦慮咧，長期都。反而其實有好多情感咧係忽略咗啊，即係因為你只要忽略咗嗰啲情感，你就唔會有嗰個壓力㗎啦。係，只要你忽略咗自己嘅感覺，咁你就會冇嗰個壓力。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同樣亦都會帶嚟一啲負面嘅影響，因為其實情緒本身係有嘅。係，你突然間變咗真係心理學，即係因為講開啊，真係心理學。咁但係係咯，總之就情緒，如果即係 EQ 高得滯，即係你控制得好得滯，其實你即係釋放唔到咯。咁依家我先至識得，其實係應該要有嘅，你俾佢出嚟，然後就釋放咗佢，咁先至會健康。係啦，變咗心理學台而家。我哋拉翻嚟少少啊。係。你點樣睇舊時代嘅音樂，同埋即係而家新多少少？即係可能以前舊時代係一啲叫做四大天王啊、Beyond 啊、出碟啊嗰啲咁嘅嘢啦。而家可能多啲 TikTok 啊，即係可能 IG 碌到嗰條 Reels 嗰首歌突然之間好 hit。你點樣睇呢個現象？我覺得每個年代都有佢好嘅地方嘅。係。但係即係如果係令人好敬佩，即係或者係係咯，會令人着迷嘅嗰啲性格咧，其實係真係以前會容易啲嘅。即係我覺得依家係難啲嘅，即係可能係一個係咯，可能係時代嘅唔同啦。我覺得係難啲嘅，即係我可能我就算啲人好中意某個偶像啦，佢都唔係敬佩佢，係純粹即係好迷佢，好迷佢咯。佢唔係即係啊，因為敬佩佢乜嘢，或者我好想做到佢咁樣，即係冇咗呢啲人咯。即係譬如可能係張國榮咁樣，你會覺得佢有啲嘢係佢個性格或者係佢某啲嘢好吸引你啊！即係佢嘅選擇，佢人生選擇會好吸引你。但係依家可能會少啲咯，即係你淨係可能頂到覺得佢個唱歌都幾好聽，即係佢個表演幾好。但係就好難揾到一啲可以令到你打從靈魂咁樣敬佩佢嘅人係好少啊！我通常我就我唔知講唔講好咧，都講啦。總之我自己可能係暫時你話如果新啲嘅，可能真係要去到外國先至會有一啲會有可能係會令到自己有啲靈魂共振咁嘅感覺，即係你會即係打從心底欣賞嗰個人嘅嗰一種咯，就依家會少啲咯。即係而家新嘅就係可能佢唱歌 OK， 係首歌好聽，係。但係以前即係舊時代嘅音樂，佢唔只係代表緊佢音樂，佢代表緊一個性格，代表緊一個即係 role model 咁樣嘅嘢。即係㗎，即係譬如即係講，我諗一個暫時你叫我諗起，我突然間就淨係諗到 Michael Jackson 咯，即係呢個人，佢唔單止係佢嘅表演，佢嘅表演可能去到呢個年代，就算有個人好似 Michael Jackson 咁表演到咁，你都會欣賞佢咯，你都會覺得哇係好睇喎，哇佢啲歌好好聽喎，同埋即係會欣賞佢個人咯。即係你如果佢唔係係咁練咧，佢係做唔到呢個表演嘅。即係你會覺得佢
一定係做咗好多嘢，一定係練習咗好多，佢一定係好中意。我都覺得係，其實係有個，即係我唔係話要貶低香港新生代嘅嘢啦。但係如果睇翻去外國嘅人啊，即係雖然我唔係好中意佢呢個，但係 G-Dragon 係我其中一個幾會覺得佢係 role model 級嘅人，即係對於一啲舞台認真嘅程度啊，或者佢對於佢自己表演嘅嗰個 standard 係高到一個好高嘅 level， 但係即係而家可能新生代會即係其實都有 payback 啦，即係而家好多係播住首歌嚟唱，但係都會唱到可能咩嚟咩車啊，即係可能當然好多因素，但係你會 feel 到嗰個認真程度其實係有一個分別喺度。我自己都幾欣賞，係咯，我幾欣賞 G-Dragon 嘅。咁佢，我諗又唔知我有冇欣賞到，即係我可能就冇欣賞到 Michael Jackson 咁欣賞佢。不過我真係覺得佢，我都好欣賞佢咯。即係我好欣賞佢寫好多歌，係同埋佢舞台嘅表現，佢真係好投入咯。即係同埋佢其實都經歷咗一段迷惘嘅時間，即係我見到就係佢經歷完迷惘，佢最後揀翻一個自己舒服嘅方法去繼續做自己想做嘅嘢，呢個係我特別欣賞佢嘅地方咯。係，同埋或者再講多少少咧，其實因為我相信就係呢個 social media 其實都帶咗好多唔同嘅影響俾你，即係因為可能以前你會有經理人，即係你會有經理人同你講啊，上到去唔好講粗口啊，即係上到節目唔好講粗口啊，上到啲節目唔好講鹹嘢啊咁樣。但係咧而家係你每個人嗰個 IG channel，即係都係自己㗎嘛。然後又會睇到啲 haters 喺度鬧乜，咁但係以前嗰個年代就係我唔睇報紙咪得咯，即係我唔睇報紙，咁然後經理人就會幫我聽晒啲電話啊嘛，即係以前可能四大天王係咁樣做，但係而家咧就係佢哋相對地接收個負面能量高得嚟咧，亦都有一個平台可以令到自己發聲，但係即係你可能嗰啲發聲咧就係嗰一下衝動咗，可能講錯嘢，或者根本自己唔知自己講錯嘢，所以咧可能令到佢哋嗰個人嗰個人嘅塑造冇咁好。我覺得數碼平台啊，唔係即係呢個社交平台，我覺得社交平台係一個其實壞處係多過好處嘅，即係但係即係。我都會用佢，佢係一個工具咯。本身佢係冇好同壞嘅，但係即係我覺得帶俾年青人其實係壞嘅多過好，壞嘅多過好嘅，即係因為係會太過睇人哋點睇咯。即係可能即係我細個嗰時冇呢樣嘢啦，冇社交平台啦，但係嗰陣時其實係開心啲，即係嗰個年代應該係會開心。咁依家係有啦，咁但係你係可以利用到佢去做到一啲你以前好難俾人睇到嘅嘢。可能你嘅表演好叻咁嘅，但係你冇人睇到。咁依家你可能俾人睇到啦，你講嘅嘢俾人睇到啦。咁但係全部嘅小朋友可能都要即係睇人哋點睇佢。即係佢會好着重人哋點睇佢，但係我想話其實最緊要係自己點睇自己先至係最重要。即係你開唔開心，或者係我覺得你交唔交代到自己㗎，交唔交代到自己做到啲乜嘢係自己係最緊要。都明白嘅。咁聽講你嚟緊係會出嘅新碟啊？新歌。係啦，我嚟緊其實會想做一隻 EP 嘅，係啦，咁就5隻歌咁啦，咁啊希望喺今年嗰度可以出到啦。係，咁我其實都係計劃緊，如果可以做到音樂會就最好啦。咁我其實都係喺度諗緊點樣做嘅，係啦，咁就到時都需要大家嘅支持啦。如果大家
6月，哦，仲有嗱，首先咧就係我嘅唱片啦，同埋我嘅音樂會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啦，同埋嚟緊我6月咧都會有個舞台劇，咁就會係做男主角嘅，就係呢個第5階的鑄造師嘅下半部啊，係啦，上半部已經做咗噶啦喺上年，咁下半部就係會喺6月嘅時候做，咁咧就會喺呢度做啦，係啦，咁所以希望到時大家多多支持。係啊，咁啊今日都好多謝你哋參與我哋呢個 podcast 啊，咁我好希望你嚟緊出歌啊，或者做呢個係咪叫第5階的鑄造師？係第5階的鑄造師。第5階的鑄造師，大家記住去睇。咁啊係啦，多謝晒，多謝晒。多謝。